我哋而家喺香港。係啊，你食完啦你，好唔好食啊？好唔好食？你食咗乜嘢啊？散散湯湯。湯係咪 ？OK。係啦，我哋叫咗啦呢個乾炒牛河啦、星洲炒米啦，同埋呢一個豬扒飯。跟住咧豬扒飯咧，佢哋已經食完啦，佢哋已經食晒啦，暴風式食完，好唔好食呢啲？好好食。好好食係嘛？跟住你哋叫咗咩嘢飲啊？冬瓜茶。凍檸茶係咪？凍檸茶係咪都好好飲啊？你小心啊！你小心啊！攞好嚟啊！係啊，又係我哋嘅羅丹菲秋天的秘密。Hello， 我哋而家食蝦仁啊！你知蝦仁喺廣東話咧，唔係淨係代表蝦，你覺得代表啲咩？知咩叫黑人啊？蝦，你佢識蝦？蝦人啊！你有冇蝦妹妹啊？妹妹有冇蝦你啊？嗱呢個咪蝦人咯。啊，妹妹係咪蝦你啊？佢哋第一次食星洲炒，好唔好食呢啲？超好食啊！想俾你，有叉燒，我就加多個。嗰個咧，好唔好食？呢個核突啊！老知我。跟住咧，佢哋試下自己篤味盅，檸茶就一定要篤味盅。嗰度你小心啊，唔好食啊！唔好飲晒啊！唔好飲晒啊！媽咪都要飲㗎嚇。OK。唔該。咁啊，今日咧，朱美同埋佢老公 Andy 咧都放假啦，所以我哋就喺新城市見啦。然後我哋 Andy 買咗一盒新鮮蛋撻，但係咧，你揸住咯喎。短片嘅。好，Lulu，佢哋好忙啊，佢哋不停喺度試食，做緊 YouTuber。你要多講喎。多謝。真係乖。誒，食啦我哋。YouTuber 食。係咪唔一樣啊？佢呢件白色嗰個咩嚟㗎？摩斯。摩斯嚟㗎，仲有摩斯添喎。你就話白色個摩斯啊？可以識食啲人啊！香港仲有2、3種蛋撻你哋要試。好正啊！呢啲咧，香港特色，一張紙巾搣咗幾多份啊？睇你上面幾多份，33層。啊！生日快樂啊！日日咧，主角咧。Hello， 呢年都咯。慢慢啦，生日啦。係啦，你雙手接嘅，雙手 thank you 啊！有冇講啊？哇！有兩個。唔係啊，呢個俾月月㗎。佢都有月㗎。多謝姐。係啊，我哋有得玩印水紙喎，Lulu 你揀咗乜嘢？Lulu？媽咪。Kurumi 啊，係咪啊？OK。你識啊，Lily？你識自己整啊？OK，你可以自己整喎。OK。呢個都係你水水。係啊，全部水嚟㗎，你打開咗先咩？Kurumi 係咪？睇下。哇，好靚喎！你有講 thank you 係嘛 ？OK。咁你揀兩個啦，一人揀一個俾幫媽咪整啊。哦，你揀呢個俾媽咪係咪啊？好啊。包心對象。OK，好。你包心咩？我哋轉一轉先嚇。媽咪邊度啊？等，你想整喺邊度？你調轉先。你想整喺邊度？好啊。呢個條幾大嘅？ OK，好啊。整呢個。呢個。快啲啦！快啲啦！開，轉。咩？要等陣先係咪？等陣。好，thank you，唔該晒。我哋一齊 show 出嚟啊！生日快樂！咩手度啊？要唔要啊？要車係咪？要車係咪啊？識揀？哇！真識揀，莎莎你。你叻。係。哇！哇！呢啲你好過媽咪喎，你揸車揸過好過媽咪。哇！乜咁事啊？果然。我係驚過原來。做咩咁淡定嘅月月？你幫你帶佢出嚟你。哇！你搖咁誇張嘅點解我好浮誇喎！睇下你哋換到啲咩先？你哋嚇？你想換乜嘢啊？好唔好玩啊？媽咪呢個都有。呢個有乜嘢啊？係喎，你想換呢個？你想換嗰個啊？係。你哋換咗啲乜嘢？你哋？呢個。換咗啲咩？睇下。呢個啦。呢個啦。呢個啦。你哋都試下買呢個啦。好啊，仲有呢個咧？紫菜，呢個超好味㗎。超好味嘅紫菜係咪？鄧小姐。唔係點解我哋而家去咗醫院度？
我哋而家係探豬尾，點解要探？佢哋成立咗豬雜一家，到齊人啦！乜嘢啊？佢哋兩個女提早沖閘，係啊，係一對孖胎嚟㗎。佢本身係想同阿宇你同一日生，冇太快你好咗得。煩啦！本身係諗住今晚我哋一齊食飯嘅，點知突然之間咧豬尾咧今朝早咧要散啦，咁咧我哋而家就喺法國醫院啦，我哋又去探佢。而家去探佢啦。恭喜晒！恭喜晒！恭喜晒！豬頭豬尾，爸爸媽媽喺度。好煩啊！你真係。啊！恭喜晒，喂，辛苦晒啊！恭喜你又成為二胎。呢個我哋等陣一齊食嘅蛋糕。好靚喎蛋糕。係啊係啊。仲有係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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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啱啱冇晒啦。冇麻藥，你都唔覺得痛？少少。咁恭喜你啊！辛苦你啦！辛苦你啦！有兩個水瓶座啦，再加多。我哋 total 有5個啦。total 有5個，真係太多我哋5個。太有趣啦！太奇怪啦！呢一個。翻到屋企。有嘢㗎，有嘢㗎。羅家飛嘅粗製濫造，你知唔知點解我唔寫任何嘢？因為我就可以話呢啲嘢羅家飛粗製濫造，冇啊！你睇下，恭喜豬雜一家提早成立，豬頭、豬尾、豬潤、豬展、豬肉。多謝豬展、豬肉搶閘出世，我哋豬腸粉應援團正式名叫豬腸粉。救命！我哋粉絲係叫豬腸粉啊！我哋豬雜一家呢個。咁我哋晏晝啊！我哋豬腸粉，豬腸粉嘅會長，我哋1號會長。我打雜嘅啦，我打雜嘅。我係春天的秘密1號會長。秋天秘密嚟㗎。我哋好欣賞呢個豬腸粉嘅。係啊係。恭喜！跟住我哋即刻整咗應援物啊！哦，係啊。嗱，你睇下，小朋友哇！真係要睇，真係要睇。擺呢個袋先啦，唔好興奮，冇事。太興奮唔趕時間㗎。嗱，我話俾你聽，呢個嗱，首先 Lily 嘅，嗱，影下，你睇到幾隻豬？係啊係啊係啊，咁啊，你睇下。 Lily 嘅應援物，好靚喎，Lily 畫㗎。有寫㗎，跟住巴士。嘅應援物，喂，細個提子係咩呢個？唔知啊，佢一開頭畫咗嗰啲生果，跟住之後再畫埋你哋，佢寫埋英文，寫埋中文添喎。有誠意我哋，日日嘅應援物。佢下面仲有畫你哋兩個，仲有你哋兩個。 3隻小豬 ，Oh my god！ 係啊，因為佢呢個抄 Lily 㗎。抄 Lily 係啊。係抄佢 Lily。哋一集體活動嚟嘅。係啊，頭先今日臨時加入去嘅，係啦。好靚喎！應援物，應援物。呢個係你教佢畫嘅。唔係啊，自己畫㗎。因為佢睇到 WhatsApp 嗰個群組，佢就問我點解係呢3隻嘢。係呢個 Lily，呢個 Lulu，唔知，總之佢哋畫到好多。試筆啊，佢試呢兩隻好靚嘅。試筆，佢好中意用呢兩隻。好靚啊！係啊，多謝。謝謝你哋。跟住你睇幾得意，你有哥哥、爸爸媽媽2個弟弟。仲記得？日日寫咗2個弟弟。即係要妹妹意思係？唔係啊，佢唔知你哋2個係生咗妹妹。佢寫咗弟弟，因為佢識寫個弟弟。唔係啊，知唔知點解弟弟啊？因為你埲牆嗰度咪貼咗哥哥爸爸，係啊，弟弟冇妹妹啊，所以佢哋就差唔到妹妹2個字係嘛？你睇下，我愛你喎。個愛仲係有個必必要愛你。